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做一個番茄蝦湯。咁啊，呢個湯咧可以就咁飲又得啦，你可以用嚟煮下麵又得啊，甚至乎用嚟泡飯都 OK 嘅。at least 我自己覺得都唔錯啦吓 OK， 即刻開始啦。好，首先咧。做啲切切剁剁嘅功夫先，咁啊除咗個洋葱咧，其他都係湯嘅料頭嚟㗎吓。咁我哋就去搞一搞呢一個京葱先 leek 啦吓。咁啊呢一度嗰個面咧，我哋就唔要嘅。咁啊點解會剩翻嗰個頭咧？咁樣，因為咧呢個都係用剩，因為好多時咧我煮飯咧都會用白色嗰個部分嘅。OK， 咁呢啲葉咧我又要翻喎。好啦，咁啊京葱咧洗嘅方法咧都曾經同大家介紹過㗎啦，就係咧喺個尾嗰度啦，加一刀，跟住咧轉一轉90度，咁咧就變咗一個十字開口啦。咁啊十字開口之後咧，你就喺中間度啡水，咁就乾淨㗎啦。OK， 洗完之後，咁啊呢一部分咧，我哋就咁切咗佢啦，因為已經係界開咗啦。OK， 咁啊切到呢一度，你咪又嚟多次咯。不過今次咧就要分開佢嚟做啦。又分開料頭咧就唔使切得咁仔細啦。總之咧切細咗佢咧就 OK 啦，亦都咧唔使分開一兜兜咁樣嘅，擺埋一齊都 OK 嘅。好，跟住紅蘿蔔啦，紅蘿蔔我哋可以咧切片啦，切完片之後咁我哋咧就切粒啦。呢啲切唔到片嗰啲都唔使夾硬嚟啦，總之將佢咧切粒就 OK 啦。好啦，跟住咧西芹啊，呢個尾唔要啦。跟住咧為求方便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咁樣啦。嗱，以前咧我教譬如話整羅宋湯咧，我會做同大家講要將嗰啲西芹刨咗嗰啲外皮先嘅，因為咧個西芹一齊煲湯食埋噶嘛。咁但係今次個料頭咧，我哋係唔會食嘅嗰個西芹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就咁切就得啦。好，咁橫掂都係啦，咁切埋個洋葱啦。洋葱咧可以揾第二個兜裝住，點解咧？因為咧呢個係我哋做好咗個蝦湯之後咧先至落嘅，咁我哋要拆散佢啦，唔係咧一陣炒嗰陣時咧會黐埋一齊。好啦，就係咁啦，擺埋一齊搞掂，跟住咧我哋處理啲蝦啦噃。好啦，咁我哋咧處理啲蝦啦噃。呢一個蝦咧我就喺街市度買嘅，咁啊你咧用兩個兜先啊，咁啊頭先咧嗰啲蝦咧。佢用彈下嘅 ，OK， 好啦，咁啊處理蝦咧，我就會戴一戴個手套啦，就會安全啲啦，咁樣 ，OK， 都乾淨啲。海鮮始終都大家要留意下嚇 ，OK， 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而家要做嘅嘢咧，其實係好簡單嘅啫，我哋咧就要剪咗個蝦頭 ，OK， 因為咧我哋係需要個蝦頭嘅。哎呀，佢喐啦佢，跟住咧有好多人覺得嚇搞生啱唔好啊 ，OK， 冇問題嘅。你搞啲冰鮮嗰啲咧，即係雪藏嗰啲咧都得，但係最緊要咧，我哋係要有全隻蝦連埋殼嘅嚇 ，OK？ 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咧要將呢一個蝦嗰個身咧，亦都要搣殼喎。呢個咧就係最煩嘅一樣嘢啦，就係考你耐性啦。但係咧整出嚟咧又係好好味嘅。咁我哋咧即係平時真係食白灼蝦咁啦。OK？ 呢度咧就搣咗一嚿肉啦。咁然後嗰個肉點咧，我哋呢個係留翻嘅。咁咧，我哋煮呢個湯咧，需要個蝦殼咧係多嗰啲肉㗎。咁我哋剩翻嗰啲肉用嚟做咩咧？冇問題嘅。你咧擺落保鮮袋，放落冰格，有需要嗰陣時攞出嚟做翻呢個湯又得，攞去炒下飯又得。譬如話食麵咁樣啊，俾兩隻蝦落去咁樣又得。咁所以咧多咗個肉咧，擺喺冰格度就得㗎啦。蝦殼同埋蝦頭，我哋全部都要用嚟煮今日呢個湯 ，OK？ 整嘢啦，好啦，搣完晒啲蝦殼之後咧，我哋過一過水，晾一晾佢，用呢個筲箕。咁啊，跟住咧，我自己咧就留咗5隻蝦咧，一陣咧放落個湯度嘅，呢個連埋尾靚仔啲。然後嗰堆蝦咧放咗落呢一個保鮮袋，我哋就放喺呢一個冰格度啦，即刻放咗佢先。好啦，跟住咧揾一個湯煲啦嚇，咁我哋已經係燒熱咗啦，中火落啲油。好啦，然後咧就攞你啲蝦殼同蝦頭啊，放晒落去，炒一炒佢，咁你可以較大翻少少個火，中大火都得。好啦，炒到咁上下咧，你見到咧大部分嘅咧都已經係變晒橙紅色啦。跟住咧，我就會用呢一個叫做 potato masher， 即係咧整嗰啲
薯蓉嗰陣時咧喺度撳咁啦嚇。咁我哋做乜嘢咧？我哋就用呢一個道具咧嚇，我哋將嗰啲蝦頭啊、蝦殼啊撳一撳佢。咁啊原因咧就係咧想將嗰啲蝦頭入邊嗰啲油啊、膏啊，盡量咧擠出嚟。咁啊呢個時候你都可以較翻細啲嘅火啦。一來又即係整嗰陣時唔使太辛苦啦，二來咧我費事咧整下就燶啊！啊，你會見到咧嗰啲汁咧咇緊出嚟，哦，哇，正！較再細啲火都得啊，因為咧如果你太大火咧，你一擠咗啲汁出嚟之後咧，跟住就整乾咗啦，咁啊唔係太好啦。好啦，咁樣咁上下之後，我哋咧就可以落我哋嘅蔬菜啦。咁啊當然之前較翻大個火啦。咁我落咩先咧？我哋可以落芹菜先嘅。兜佢啦，咁啊跟住咧嗰啲西芹咧，你會見到咧開始炒到啲香味出嚟咧，跟住我哋就可以落另外一個材料就係紅蘿蔔啦。跟住我哋大概炒咗1分鐘之後咧，我哋落埋最後嗰個京葱啦，然後咧就真係要炒下佢啦。好啦，咁你將所有嘢咧炒咗啊，大概3分鐘到之後咧。咁咧就聞到非常之香嘅香味湧出嚟啊！哇，正啊！然後咧，最後我哋就落呢一個茄膏啦，繼續炒啦 ，keep 住中火。好，炒大概1分鐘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咧落少少呢個黑胡椒粉啦，跟住咧少少鹽，唔好太多，因為咧我哋用嚟調一調個味出嚟嘅啫。咁但係你話唔夠鹹嘅話咧，我哋喺最後先至加呢一個調味啊嚇 ，OK？因為咧我哋煮完個湯出嚟之後咧，呢個你都要知嘅，就係咧永遠都唔知道出嚟之後咧嗰個味道係唔係你想要嗰個鹹味嘅。有陣時咧你嗰啲料啊炒耐咗少少啊，或者多咗啲咁多啊，又唔同咗味噶咯喎。咁所以咧我哋通常調味咧都係最後嘅啫。不過頭先攞少少鹽出嚟，就係想調翻啲甜味出嚟，即係嗰啲蔬菜嘅甜味出嚟嚇。OK， 好啦 ，ready 啦，咁我哋咧就落水咯喎。哇，正！好，跟住我哋咧煲蓋冚住，留翻一條罅，煲滾咗之後咧，再較翻細火，然後熬半個鐘頭。OK， 半個鐘頭，等佢啦。好啦，半個鐘之後，哇，正！熄火，跟住咧，我哋就揾一個筲箕同埋個兜，咁將所有嗰啲湯料咧就倒咗落去先。好，哎唷，倒落去。咁如果你唔想等嘅話咧，你可以咧擎翻落嗰個兜度，等佢自己咧再喺度滴一滴，然後將剩翻嗰啲再倒埋落嗰個湯度。OK， 咁啊而家咧，我哋就攞另外一個湯兜咧去再煮一煮嗰個湯出嚟啦，好快搞掂噶啦。好啦，咁樣咧，我哋燒熱咗呢一個湯兜，咁然後咧，我哋就落啲咁多油啦，跟住咧你就攞翻頭先預備嘅蝦肉出嚟啦，同埋咧切好咗個洋葱啦，同埋咧有少少呢個車厘茄嘅，咁我就唔會搞佢啦，我將成隻咧車落去咧煎一煎佢就得噶啦，因為咧我冇乜所謂，我覺得咧喺屋企飲咧咁樣咧就原汁原味啲。好，炒咗洋葱先，喺呢個時候咧你可以加少少鹽啦，唔使太多，加啲咁多就得噶啦。跟住咧又可以落少少黑椒。唔使太多，咁作用係咩咧？作用除咗令到嗰個洋葱香啲之外咧，亦都會咧幫佢啊容易啲出到一啲洋葱嗰啲汁液出嚟嘅，咁咧就會好食好多啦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咧，你會見到咧嗰啲洋葱有少少半透明咧，我哋就可以車嗰啲車厘茄落去啦，原粒車落去啊。好啦，嗱我哋咧煮到嗰個車厘茄咧，你見到佢咦有啲爆開咯喎，咁樣咧我哋就可以落我哋嘅蝦湯噶啦。成兜啊！咁我哋咧搞一搞佢先，跟住咧就落啦。呢度咧2個人份量嚟噶啦。跟住咧，我哋而家煲滾咗佢先。好啦，煲滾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放我哋嗰啲蝦落去啦。啲蝦灼熟咗之後咧，跟住就可以上碟飲噶啦。飲得啦，耶！正，哇，好開心啊！呢個碗襯到絕啊，今日 OK。哇，有啲洋葱，有啲茄，有嚿蝦，哦 ，very nice。very good， 清甜。
亦都有呢個鮮蝦味，番茄好味，新鮮嘛。啲洋葱又煮到有少少甜，啲蝦 of course very good。呢一個咧係一個我覺得係簡單得嚟咧，亦都較為健康嘅一個湯嚟嘅。咁你見到咧，其實所有都好多蔬菜啊、海鮮去煮出嚟嘅湯啦。咁到最後咧，其實呢個湯咧，亦都會放啲洋葱同番茄落去啊，咁樣煮熟咗嘅番茄嘅茄紅素又會多啲啊，成啊咁樣。所以咧，朋友們絕對可以試下呢一個健康啲嘅番茄蝦湯嘅。OK 嗱，但係如果你想濃啲嘅話咧，你可以喺個食譜入邊咧減少啲水分，即係譬如話我哋今日嗰個食譜個水分你想少啲，你咪減大概1/3度咯。咁你減咗1/3之後咧，嗰個湯咧就會濃好多啦，個味咧亦都濃好多嘅。咁但係咧，你就會少咗好多湯咯。咁啊睇下你中意啲邊個result 啦嚇。OK， 好，冇講咁多啦。繼續飲啲先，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，多謝你，繼續。